Hi everybody, this is Dr. Adrian Low. I'm a clinical psychologist and I'm also the president of the Hong Kong Association of Psychology. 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劉英健博士，我係一位心理學家，我亦都係心理學協會嘅主席。好多時候可能你哋有啲嘅有個狀態咧，你係唔係好想去分享你嘅感受、你嘅情緒嘅，咁其實係好正常嘅。咁我就建議咧，當然我哋唔理佢啲都唔係一件好事啦。但係我都建議咧，可以用一啲非語言嘅方法啦，一啲或者工具啦，可能可以將你啲感受啊、你嘅諗法寫低，我哋叫 journaling 啦，去寫低啦，係啦。又或者我覺得有一個方法係非常之好嘅，就係用一個叫做感恩日記。咁啊，每日咧可能記錄3樣嘢，你係感恩嘅。咁感恩可以係譬如有啲人幫咗你啦，又或者係一啲嘅任務你係成功完成到啦。嗱，呢啲可以值得去感恩嘅。咁啊，研究都有顯示就係，就算我哋諗唔到一個感恩嘅情況，你嗰個過程啊，你去抄呢啲感恩嘅資料嘅時候咧，其實個人都開心啲。因為點解？因為喺我哋嘅腦區裏面，開心嘅區域咧，其實咧好接近感恩呢個情緒嘅，所以當我哋去尋找感恩呢個情緒嘅時候，人都開心啲，係啦。同埋點解感恩咧？因為喺咁多嘅情緒裏面咧，最容易係可以挑起呢個嘅情緒咧，就係感恩呢個情緒啦，係啦。所以不妨去試下，去每日去諗起碼3樣嘢係去感恩嘅。咁如果你嘅創傷係真係好嚴重嘅話咧，都建議大家咧，或者你覺得都係好唔開心啊，冇失去咗好多希望啊、盼望啊，咁又咧要打呢個 SPS 呢個電話，咁個電話咧就係23820000，23820000。